啊，唔係我叫我嚟食㗎。我呢度嘅算效唔掂，等多陣啊。張奶奶，直播可唔係食嘅哦，直播就係通過互聯網實時播放嘅一種方式，比如有人喺網上唱歌、跳舞、做飯、做手工等等，其他人就可以通過手機或者電腦睇到，仲可以同主播互動傾偈，好有意思㗎。你以前有睇過直播咩？我而家正落嚟嘅傾下講下咋，我唔識㗎。我呢度嘅算效唔落嚟，張奶奶，你係咪想出去走走啊？外面好凍嘅，你要注意保暖咯，最好唔好出去行啊。如果你唔想傾偈嘅話，我哋可以唔好講㗎喇，等陣我再嚟問你好唔好？我有就有想去行下，有啲佢講説話咧，我接近多咧又唔得嘅。